係負責 credit card 俾錢，俾完錢之後要 send email 俾你哋嘅。咁你哋咧要自己。終於翻嚟啦！哇，好期待啊！呢個 Switch， 我哋上次玩都係2個禮拜半嘅事啦。咁啊，今日 Launch Day 我終於買咗啦喺呢度。咁我一開始就好早期已經訂咗噶啦，所以根本就係 guarantee 有貨嘅。咁我就買咗跟埋嗰個 Mario Kart 嗰個版本啦。等我掹咗個 label 先。係啊，咁我咧呢度就 Mario Kart 嗰個版本呢度。咁但係我聽講咧，好似係咁嘅 Mario Kart。佢就算你買咗嗰個實體 game 啊，嗰個 game cartridge，你擺到落部機度，佢只不過係俾個 access code 你咯，即係你都係要等官方去 download，即係你要上網 download 成個 game 落嚟，你唔可以直接 load 到嘅 game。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唔知佢有咩原因啦，呢個俾嗰啲專家講啦，我啊就喺度玩嘅啫。最緊要好玩，同埋咧我就冇買個 cam 嘅，暫時我就買咗呢個 case 咯，就咁帶出去咯。咁啊，因為我都預咗周去玩嘅啦。咁啊，我哋而家做呢個 unboxing 咯喎。好，嗱，咁部機喺呢度啦，我哋而家即刻打開佢先。好，哇！一打開咧，你就見到2個 Joy-Con 喺度啦，跟住同埋主機。咁我哋擦一擦個面先，我拎咗出嚟先啦，都係嗱，見到主機嗰個螢幕都比起 Switch 1係大好多嘅。拎埋啲 Joy-Con 出嚟先。咁嗱，key 開佢。你見到咧，嗱，呢個就係嗰個火牛啦，就係今次就冇連埋條線，即係個火牛係 independent 嘅。呢個咧就係嗰個 grip 啦，extra 嗰個 grip 啦。咁我今次係冇買到呢個 Pro Controller 啦，咁我等第時真係如果有需要，我覺得要玩 Pro 啲先再買啦。咁呢個啦就係嗰個 dock，就係咁簡單。係咯，我都冇買過 cam， 我暫時間房就好細嘅，我覺得冇乜需要。我啲 friend 又唔會話想出樣嘅，咁我覺得暫時咧就未有需要。咁啱啱就開咗啦，咁我哋而家快啲 assemble 咗佢先。好啦，主機喺度，拍落去，呢個都拍落去，咁我哋就一齊着咗部機佢先。哇 Nintendo 呢個字，咁你見到個 load up logo 都好靚啊！雖然我都喺度鳩噏緊，請揀語言，我係玩開英文嘅。Hong Kong time， 仲有咩咧 ？Accept， 鬼會讀。Internet 好，咁我好快咁 set up 咗，跟住再解釋多啲俾大家睇下。報翻先，呢度咧佢都有呢個 HDMI 線，再加2個嗰個滑鼠嗰個所謂嘅配件啦。咁同埋咧，我話真係今次佢 Mario Kart 唔係已經 down 定嘅咯，佢呢度咧有個 code 要我 down，咁我借一借要 code 啦，梗係。咁就要上網 download 咗落嚟咯，所以千祈唔可以唔見咗呢張紙啊！咁我啱啱咧就拆咗嗰個 dock 嘅背啦。咁今次咧多咗2個 USB 喺隔離，同埋咁呢個就同上次嗰隻，不過今次多咗可以插條 LAN 線，咁我可以更加快
連住網絡玩啦。咁最大分別都係咁樣，如果唔係就如此類推一樣嘅啫。好啦，咁咧我打開埋呢個殼先。咁呢個唔太難啦，學就學 pretty self-explanatory。咁但係咧呢個殼咧，我啱啱睇佢後面好似話會包埋嗰個保護貼嘅，我記得嗱。如果你有睇上一次嗰個 vlog 咧，你會記得我講過最 distinct 就係呢兩粒嘢，呢兩粒嘢就係呢個紅色同藍色嘅 trademark 啦。但係我聽啲人講話唔中意今次 Switch 嗰個全黑嗰個 style 咯，嗰個 aesthetic 咯，因為佢嗰陣時 Switch 紅藍手掣咧，根本上就係佢哋個 trademark。一係我唔識睇日文啦，一係我諗緊去咗邊咧？原來呢塊即係呢個係一個保護貼嚟嘅。咁我陣間先再 apply 呢啲濕碎嘢。咁啊睇下呢個啦，哇個殼今次都幾硬淨下嘅。咁厚啲，我覺得係比上一個厚少少，差唔多，不過厚啲咯。不過你聽下係幾厚嘅，下面幾硬嘅。咁其實同上次嗰個殼都冇乜分別，都係可以攝啲 game 卡喺呢度啊，同埋係咯，冇乜分別。我仲可以講到啲咩我都唔知。move on 去個 switch 啦。好啦，咁咧而家咧佢就叫我 set up 呢個，我唔知佢想我做咩，咁我打開個 stand 先。今次個 stand 咧就好多，因為你 wide 好多啊嘛，咁我放喺張床度咧。對唔住啊，我要俾啲咁 embarrassing 嘅嘢你睇，我唔知你見唔見到啦，係啦。陣間先，哇！佢好靈敏喎。咁我啱啱咧 set up 嘅時候就發現咗一個 error，就我一開機，我諗住黐嗰兩個手掣落去嘅個邊嘅時候咧，我唔發覺原來我倒轉咗咁黐啊！因為而家我正常嗰個 switch 咧，你知道邊邊 slide 邊邊，因為你係左係右啊嘛。但係今次因為你係側邊咁貼落去啊，即係正常咁樣貼噶嘛。但係我啱啱咧就係右手掣 ，OK 唔小心貼咗去左邊，咁樣倒轉。但係佢咁都 work 嘅喎，其實。咁唔知佢嘅 design 係咪俾我互相180度咁樣，我可以幾時玩就幾時玩咧？即係點樣玩都得咧，我唔知啦。咁我係貼翻落嚟先。咁我哋而家等啦。咁我啱啱咧未擠錯咗嗰個 Joy-Con 嘅，咪倒轉咗嘅。咁因為佢兩邊都可以即係黐落去，求其一邊啦。咁點樣去 determine 邊個係上邊個下咧？就唔一定就係睇上邊啲忽嘅啫，亦都可以咧睇左右。佢呢度有 guide 嘅，所以咧你見到藍色就襯藍色，跟住咧紅色就襯翻紅色啦，就係咁啦。哇！佢啱啱一開機嗰個都幾型下喎，嗰個 animation 真係幾靚仔嘅。咁我想講嗱，我而家就啱啱好11點，係啦。咁我唔會咁 detail 咁入去啲 setting 啦。呢個都係俾翻啲專家我。We're here to have a good time, right？咁但係咧嗰個 game chat button 最新就係呢個啦。咁我遲啲有得錄影，我先再試。咁因為呢個 unboxing video 嚟噶嘛，係咪先？咁我聽講今次咧嗰個光度都可以係光啲嘅，同埋係咯。上次我哋喺個 convention 嗰度揸上手，
呢個係好明顯大啲。我拎我部一代嘅 Switch 先，呢個係初代嗰部 Switch。哇！我攞翻部機先，你見唔見有分別啊？哇！真係個 screen 係大咗好多，同埋你見到佢嗰個 hertz 係高咗好多。咁啊，好迫不及待，真係好緊張，我想快啲玩啦！等咗好耐咯。雖然佢一開始 announce Switch 2嘅時候係4月，我諗4個月前啦，咁都冇話要等好耐。咁啊，就咁先啦呢條片。我知我講咗好大堆廢話，不過呢個都係一個 unboxing video，都係俾你哋睇。今日我見到好多人喺度搶呢部機，即係唔係真係搶？但係世界各地好多笪地方個個都喺度排隊。我見到有啲人即係琴晚開始已經開始排隊啦。跟住我今朝起身，我見到有條友 YouTube 打咗咩啊？話 100% walkthrough Mario Kart。我話你黐線嘅，隻 game release 咗都冇12個小時，有人已經玩晒。不過呢個世界乜人都有，所以我好佩服佢哋。即係我啊唔打算做呢個好詳細嘅 review，但係有啲人真係好似個 Switch 一搭正12點6月5號，哇！即刻彈一條片出嚟就係 Switch 2 review， 真係好犀利。不過係咯，今次就係咁先，希望你中意。咁啊，下次我哋有機會咧就再玩多啲。咁啊，下次見，拜拜。好啦，就喺呢度啦。咁咧，打開佢先。呢個應該係史上最戇居嘅一個開箱，我連開 ，Oh my god！ 好，咁啱啱都拼咗落去啦，你見到呢度同埋呢度，係啦，啱啦。咁我哋著一著部機先。OK，原來我倒轉咗。